老細就當我一隻狗，未返工就諗幾點走，咁樣嘅日子點樣搞？咁樣嘅日子點樣搞？我早餐飽，我食唔飽，我就來飽，你就來包，我哋就來包包包包包包，我哋就來包包包包腦水唔腦水嘅駱駝，日子一蹉跎，我嘅人生成為錯過，我嘅愛人被我錯過，返到屋企食完飯就瞓覺，生活除咗工作冇晒依靠，到咗放假攰到係屋企頭，到咗放假攰到係屋企頭，我哋就來包包包包包包，我哋就來包包包包邊個戇鳩跟我算佢搵來搞，早地走或者跑好間搞，要唔係你一定食唔飽，我就來包，我就來包。究竟要再起有幾多高樓大廈？呢座城市究竟點樣先算發達？究竟要付出幾多先有一個家？又有幾個男人想做負責爸爸？我哋就來包包包包包包，我哋就來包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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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。資本主義嘅 ABC 餐名都係叫做壓榨，幾光鮮嘅財富背後都係同樣嘅邋遢。呢座城市赤旗升起時候，你哋唔好怕，捉晒你哋去鬥地主嘅時候唔好喊啦。活得咁辛苦，我連自己都嫌起舊，何必再生隻嘢跟你哋做路仔夠？但係我都想人生有一個依靠，唔通真係要等到大家怒氣爆？點解條街冇小朋友？我真係唔知，因為香港人口老化關我閪事。話我哋唔識得生仔係我哋知，但係阿扎 AKA 結紮唔好意思。屌你老味，屌你老味，我連屌係嘅時間你都唔俾。屌你老味，屌你老味，我連屌係嘅地點都唔夠皮。屌你老味，屌你老味，我連屌係嘅時間你都唔俾。屌你老味，屌你老味，我連屌係嘅地點都唔夠皮。